日前有個女仔喺網上發文，話佢嘅男朋友上個星期確診 Omicron， 休息咗幾日之後自己做咗快測，結果係呈陰性，不過身體仍然係唔舒服，包括喉嚨痛同埋咳。但係男朋友唔單止想出街，仲想叫埋佢一齊去行街啊，令到佢不禁質疑話有冇考慮過我嘅安危啊，認為男朋友有啲自私，仲求網友教佢點樣去勸對方。唔少網民都留言話呢個男仔好自私啊，勸樓主要小心為上，一旦唔小心感染，仲有機會傳染俾屋企人㗎。